誒，你好啊，面試官啊。咁咧我就收到你嘅 email 啦，咁你就話要個 written test 喎，咁我都有啲有趣，咁所以我決定咧就拍條片，咁睇下我點樣用 AI automation tool 去演繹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就唔好識英文嘅，唔知有乜喎，見到啲英文，咁我不如叫下 AI 睇下點樣幫我去解讀你封 email 講啲乜嘢。可唔可以幫我睇下 email TXT 嘅 file 講啲乜嘢啊？Explain like I'm five。你見佢嗰個提示嗰個語音係錯，但係佢個 AI 都做到呢個解釋到呢封嘢講啲咩嘅。咁睇下個任務啦。寫個警告信。有個學生話講咗唔好嘅話，要寫封警告信，話呢位保師被解僱。信裏邊要寫做錯啲乜，校規係乜，解僱嘅決定，接下來做啲乜。OK，第一個 get 到啦。第二個任務就係咩家庭同樂日，喺5月嘅星期六做一個活動，要員工帶出嚟玩，要諗下一個有趣主題，3個活動，邊度玩，幾多錢，要做啲咩？哇！呢個比較複雜啲啊。第三個任務改善員工證發放流程，依家就係話個流程有啲慢，要員工攞到張卡，要通知個部門開翻個卡片，要影相又要成咁樣最後就要好慢咁諗下有啲乜嘢辦法。應該有5個 task 嘅喎，再問下佢先啦。咁我想問第4同第5個 task 係咩嚟㗎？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好，咁再問下佢。第4個佢就係話呢個研究如何追蹤員工嘅工作週期。哇，都幾複雜喎！有一個 HR 部門功能唔夠多，佢有一個新工具就睇下追蹤員工入職到離職嘅整個過程。你要一個好嘅工具，講下啲工具有啲咩功能，解釋個工具點樣幫助做得更加好，提醒可能遇到問題。哇，都幾複雜喎。第5個任務嘅分析病假記錄，俾咗 Excel 表我啦，呢度有個啲 record 啦。裏邊有唔同嘅病假記錄，你揾出呢個病假記錄嘅特別模式。經常請病假員工，特別注意請病假嘅假期前後嘅員工喎。好啦，你睇會唔會分析？我不如做咗第一個 task 先啦，係嘛？依家叫佢試下做第一個 task one 啦。Could you please to finish the task one from the written test.txt？ 呢個好簡單嘅 prompt 啊，睇下做唔做到啦。好，佢個 output format 就做呢個 Excel，我就唔係好想，我停一停佢先啦。好，佢就 create 咗個叫 read warning letter.txt，睇下有冇 OK 啦。OK， 3月20、2025 teacher name、school name、address，subject，D 呢個 teacher 啦。好 keep change 先啦，睇唔晒。就呢個 effective image live bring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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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我英文就真係窄啲嘅，唔係一個 fluent language grammar，所以我都信呢個 AI。OK，當然你話覺得可能爭啲喎咁樣，就睇翻嗰個 task one 先啊，睇下有冇漏嗰啲有冇填窿窿先啊。佢就 method of choice。好，佢就冇寫到呢個嘅名或者要求邊個人都冇嘅，佢就留空咗好多窿窿喺度。好，就用翻呢間公司嘅地址啦，即係應徵我呢間。好，等等啦嚇。要從 education copy。呢個
仲係好睇做唔做到啦？就做咗個地址出嚟啦。咁啊地址我就冇 fact check 過㗎，咁我唔知啱唔啱啦。咁如果有錯你話俾我知錯咗啦。咁我都唔認真去做得咁 detail 啦。咁就大概個內容就將到出嚟啦。咁就啱唔啱規矩，可能都要少少修改啦，譬如咩 principal name 啊呢啲等等嘅嘢。咁但係就都睇翻個 requirement 啊。咁啊呢個 written test 好，咁就呢個 written test 就 back image design to meet the string 好，咁就大概都 OK 冇問題。好，咁我哋就 finish 呢個 task one 啦。咁我改翻名先，咁我就 task one。咁當然有啲比較可能專業人士啊，或者你哋內部有啲比較 grammar reading 啊，或者有啲荒謬嘅格式，咁你可以同佢 prompt，咁就可以寫得更加啱心水啦。咁我純粹示範點樣用，咁我就唔再 detail 高呼啦。都幾咁複雜喎。好，咁我又試下叫 AI 完成到呢個工作。咁好。Could you please help me to finish this task? Okay. Please forwarding his request. 好，雖然佢嗰個都 reach 咗，但係都知道做乜嘢，冇問題。咁佢都做翻個 TXT 啦。咁因為呢個工具就未必可以做到呢個 PowerPoint 出嚟嘅。咁當然有啦，不過就係啦。咁我做翻 TXT，咁你 read 到我又 read 咗。好，咁睇下先啊，睇下做唔做出嚟啦。好咁都做咗一個好基本 roughly 嘅根據你嘅要求啦。咁睇翻譬如一個叫做 Family Fun Day 活動，咁就係 Day of Learning and Fun。OK fine good。咁就呢個5月某個星期六舉行嘅，咁睇翻應該都啱㗎啦。好，咁跟住就睇下年齡層嘅活動啱啦，呢個 OK 啦，係咪先？好，咁因為比較多同繁複啊，咁不如叫佢 summarize 你嗰封講啲乜嘢啦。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你嗰個 proposal 講啲乜嘢啊？好，咁呢度咧就佢有一個好 rough 咁樣介紹翻，呢個活動做啲乜啊，乜嘅卡等等嘅。咁我都覺得 OK 啦，不過個 budget 應該就 overprice 咁OK，that's fine，但係最緊要完成 task two 啊嘛，咁我就做到。好，咁講翻個 task two。好啦，task three。好，又再問翻佢啦。而家比較難 read，呢度好睇啲。可否講解下 task three 是做什麼的？好，咁呢個就話叫做改善員工嘅證件自動方法流程。我冇能呢個做到俾你啊，大佬，咁你真係都比較多嘅。咁我就好，咁不如就試下叫 AI 去將呢個流程方案出嚟。咁我當然實際在當然有好多啦，但係都太多選擇啦。咁
咁當然係啦，咁啊，譬如試下睇佢做唔到一啲可靠方案出嚟。OK，please help me finish the task 3。好，又睇下得唔得啦。都幾耐喎。好，咁就等一等。好 ，OK。好啊，今次好啲啦，咁咪就直情解釋埋點樣做啦。就係 proposal，好多 OK。呢個真係唔識啊！呢啲咁嘅太學術性。咁當然你有啲嘢唔明或者再了解，當然可以再問佢啦。咁當然可能問翻相關嘅 IT 部門同事啊，或者有經驗嘅人士再認睇下呢啲嘢係咪真係啱嘅。咁就都做到你嘅 requirement 啦，想要。咁呢度都好簡單咁樣計咗呢個咁嘅 task 出嚟啦。咁睇下係咪啱晒先啊。好，咁就佢有個投資回報有啲奇怪嘅，咁我就問下點解啦。佢有出錯嘅。咁佢就幫我繼續修改翻嗰個嘅內容啦。Staff cost automation proposal。睇下覺得 O 唔 OK 啦。咁入邊嗰啲流程我就冇好 detail 咁高負啦，當然就咁當然如果實際真係要做，咁我當然要認真睇啦。咁呢個 presentation 就係示範點樣用 AI 工具。好，咁就 open different。OK。好。OK，very good。咁穩陣多次，不如問下多一次啦。Are you sure in task 3 you really fulfill his request？ 好，睇下得唔得啦。又打錯字 task 3 is request 應該都冇問題嘅。好，咁佢就 two option 添喎，幾多喎？俾多咗你添喎。咁你就都可以睇下呢個 choice 係咪你嘅 good choice。咁我當然個 file 俾翻你啦。好，咁好 task 4啦，你拿聲去。好，想問 task 4做啲乜嘢咧？咁根據 task 4可唔可以完成佢嘅要求？都有啲難度，因為我自己都唔係 HR 嘅人，但係問啲好高深嘅問題，當下嘢睇下啱啦。話係 DocuSign Adobe Document Cloud AI，又好簡單解釋咗點樣自動化啲流程啦。OK， 睇下先啊，個 requirement 有冇啲乜嘢先。Instruction OK 啦，幾好啦。Present your finding in bullet point. Key features of the AI tools. How can OK key feature 話都完全 fulfill 晒你嘅要求。clock 其實呢個都做得幾好嘅。睇下有冇啲更加新嘅功能啦。試下用 3.7 睇下 O 唔 OK 啦。
在網上你可以找一些更加新的 AI 工具去完成 Task 4嘅任務嗎？都係講緊 Task 4。咁啊，睇下有冇喺網上揾啲工具。咁啊，揾緊啦。好，咁啊 keep 住揾 keep 住 check，都幫你揾到唔同嘅工具啊。因為其實呢個年代你話有好多工具去幫你去完成唔同嘅 task，咁但係其實 AI 有個問題就係佢有個 hallucination，咁啊啲嘢成日都有幻覺嘅。咁其實我見你個 task 1至5就我未必喺呢方面嘅專長啦，咁但係佢有機會做咗一啲比較錯誤嘅問題。咁如果俾一個唔係專業相關嘅人士去做咧，咁就可能會有啲錯誤就照出街，就未必 OK 嘅。咁所以其實都最好要有翻一個相關嘅同事做翻一個 double check 啦。咁呢個係一個比較穩陣啲嘅做法。好，咁就佢收量咗啦。好 OK，好，咁我就完成咗 task 4啦。好，咁寫完 task 4先。咁睇埋最後一個任務啦，咁就拎呢度。好，呢個就難啲嘅，要讀翻 Excel 表，咁睇下得唔得啦？Could you please refer the task file to read the Excel file which call leave record？ 好，咁為咗準確啲，我直接 copy 個 path 俾你睇下。好，睇下得唔得？佢幫我分析緊喎 ，OK 喎。好 ，accept。犀利啊！用 Python script 去幫你做呢個 Excel file analytical。咁我都會講解點解我用呢個叫 BusyServe 咁嘅 IDE 去幫你去做個 task 啦。咁一嚟其實網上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工具去俾你試，咁亦都有一個網大全，咁就可以你睇下邊個 tool 用邊個 tool。咁但係你問我邊個 tool 用邊個唔好用，其實你都要逐個去俾逐個去試咁樣等等呢啲嘢嘅。好 ，accept 繼續先。咁所以你話邊個好用邊個唔好用就真係未必知。咁但係就可以睇下點樣去幫助呢件事，因為其實始終你話 AI 做到唔同嘅嘢啦。咁呢個你見到直情要裝埋好多唔同嘅 program 曲呢啲等等嘅。咁當然我知道網上有更加用方便嘅 tool 去讀佢啦，譬如你可能用一啲Claude甚至 Gemini 甚至一啲大陸一啲唔同嘅軟件可以 direct read 到呢個嘢嘅。咁 suppose 我就裝咗依家新嗰個 tool 叫 MCP， 但係佢好似就唔用呢個 MCP， 唔知點解。咁睇下佢做啲咩出嚟先。可能呢個就未必 work 嘅。咁因為始終用 AI tool 就冇可能下就一擊即中，或者用到你想要心目中嘅嘢。咁你始終都要花時間去試。咁 AI 都係一個不斷可以勞役佢嘅工具啦。咁你可以試到唔同嘅嘢呢嘅嘢。咁我就當然我覺得呢個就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啦。咁但係我都會繼續俾試落去，咁睇下咩 result 出嚟嘅。繼續撈，又唔得喎。好，咁等下先。咁直至做到出嚟之前都要時間嘅。Accept。哇！真係有張圖喎。哇！好 raw 好 rough，但係都我呢個都 out of my expectation 啦。咁睇埋你先，好。
哇！越整越誇張，整埋我單俾你添。好咁啊，read 啦，呢個容易 read 啲。咁你未必讀到個 mark 單嘅，咁我都會整翻個 TXT 俾你睇下嗰樣嘢啦。OK， 哇！咁佢都做到好多唔同嘅詳細 report 啦，等等嘅嘢嘅。咁啊，教埋你 coding 點樣用。咁我當然覺得呢個 too much 啦，that's right far away。呢個係一個好嘅 try 嘗試。咁啊，繼續。咁因為有啲唔同嘅 task 我都好興趣試嘅，咁我就試俾你睇。好，咁呢個直情有埋 coding 嘅 file 俾你喎。好，that's very good 啊。好。咁我而家讀取呢個嘅 task index 表，就用一個比較簡單啲嘅 MCP 嘅工具，睇下讀唔讀到啦。好，咁佢就攞到 Excel MCP 嘅 tools 啦，睇下 read 唔 read 到啦。Cascade error 唔得，再試下。都係唔得。OK 啦，冇問題啦。咁佢就好。咁佢話要 create 個 Python script。咁今次唔 Python script 停咗先。咁根據呢個嘅XLSX 嘅檔案啦，咁可唔可以 fulfill 呢個 instruction 去解答我咧？好，咁我 copy 翻你個 instruction 啦。好，咁佢就好似好簡短喎。OK，咁highlights OK 好，咁我再問下佢啦，逐個問可能會好啲。OK， 好，咁我直接 copy 呢個先。Out identity 好，咁好似麻麻地，咁不如逐個問下，佢會唔會好啲啊？呢個 explain like I'm fine。OK， 又睇下佢打啲咩出嚟。好，睇下叫佢 please help me finish this task， 睇下得唔得？又 grab MD 俾你喎。好，咁我睇下佢俾啲咩出嚟。都幾詳細喎，雖然同我之前嗰個差唔多，但係都 OK。揾啲 trend 啊、division 啊呢啲嘢等等。possible reason 好，咁呢啲都介入到嚟啦。哇，都幾詳盡，好唔錯唔錯。好，咁呢5個 task 咧，大致都同你分享完畢啦。咁當然你話呢啲咩工具啊？呢啲等咁呢個係 Windsurf IDE 啦，咁設計一啲咁嘅 coding 嘅工具啦。咁呢個係一個 chatbot，咁你可以同佢叫佢做一啲唔同嘅任務啊，呢啲咁嘅嘢。咁當然你譬如真係好認真去高呼每一個 task 嘅時候，其實都要做一啲資料 research 啊、搜集啊等等其他卡啦嘅嘢嘅。咁但係我呢個咁嘅當小試牛刀啦，當然唔會去到太高呼，咁就 OK。咁希望你收貨啦，thank you，拜拜。